大家好，我係任少工會副理事長張志寬。今日咧教大家一個芒果糯米飯。我哋材料咧糯米、椰汁、砂糖、芒果、水。咁我哋糯米，我哋首先浸幾6至8個鐘。嗱，首先我哋加咗啲材料入去先。糖啦、椰汁啦、水啦。我哋將佢咧撈勻佢就去蒸。我哋如果蒸嘅，我哋就蒸45分鐘。我哋煮咧就好似平時我哋煲飯一樣，咁樣擺入去煲就得噶啦。我哋蒸緊糯米飯嘅同時咧，我哋就切埋個芒果。我哋芒果咧攞嘅時候，我哋用個匙羹係嗰個邊，沿住個邊咁啊刮入去得啦。跟住咧個糯米飯咧，我哋攞出嚟咧就炒勻佢，炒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再繼續擺入去，再蒸多一陣就得噶啦。我哋糯米飯咧就蒸咗45分鐘，咁就可以攞出嚟啦。嗱，我哋蒸好個糯米飯咧，跟住我哋用個碗吸住佢，咁反轉，咁個樣咧就好睇啲。我哋整好晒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就會加啲椰汁入去啦。嗱，嗰個椰汁咧，你如果中意嘅就可以落多少少。好，我哋今日個芒果椰汁糯米飯就完成啦。